10個人買手鐲呢，就有9個人睇唔明手鐲啲價錢嘅。無論你係買飛豬手鐲淨係掛件，外行人買嘅話呢，都會貴幾倍，甚至幾十倍都有可能。但係呢，你揾到我廖師傅，你就唔使擔心噶啦。我喺平洲做加工呢，都足足28年噶啦。就算你買滿6嘅，淨係玻璃種，我都只係賺你嗰個加工費。我哋一齊嚟睇下工廠啱啱新切出嚟呢一批標蘭花手鐲，呢一批呢全部都係褲頭嘅位置嘅，標花都好有意境，底裝均淨，中老肉細，輕巧兩下俾你聽下。你睇佢聲音幾夠清脆，我哋依家就起了成品同大家分享下。依家仲係啞光，等下曝光出嚟啲效果呢，肯定會驚豔到你哋。搞掂，依家曝好光噶啦，成條紗啲種水啊，明顯冰得好多嘅，上面啲標花更加清澈明亮。馬上帶大家去前光睇下，睇真啲，成品已經搞掂噶啦。嚟睇，呢個先係最真實嘅效果，冇濾鏡，冇美顏，睇得一清二楚嘅。成隻手鐲呢，冰膠又水潤，標花都標得好自然嘅，一啲都唔雜亂，精精壯壯。上手呢馬上顯氣質，真係無論咩年紀嘅靚女佩戴都適合噶。你哋會越戴越中意，越戴越潤。中意呢一批冰標花手鐲嘅老友記，千祈唔好錯過啦！